早晨，呢度就欣澳站，今日就去智首石，跟住就去無語問蒼天，即係喺呢個田寮頂啦。咁啲車道我哋拍過，淨係講下啲出入口就算。因為望翻個停車位咧，轉翻嚟呢度咧，就有條隧道嘅。咁我哋行到尾就見到個隧道。咁啊，沿住條路咧，咁啊嚟到呢度啦。咁啊，經過個草地啦，咁就見到有條隧道啦。咁啊過咗去就係噶啦。咁啊出咗隧道啦，咁啊沿住樓梯上啦，其實我哋係橫過咗地鐵條線嘅啫。咁啊去翻呢個係啦長東道啊嗰個位，咁啊上到嚟啦。咁啊直過，其實呢個位咧有位可以去翻大山嘅，對面嗰隻大山啊。咁我哋就橫過條隧道，係啦，咁啊過去，咁啊揾翻條水務署嗰條路嗰度咧就上翻去嘅。小心呢一段啊，都啲車咧啊冇行路嘅，咁啊都行翻上邊啦，啲車都幾大架，係啊，咁啊小心啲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個牌咧叫做欣澳食水配水庫 SR218，我哋就沿住呢條路上啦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就嚟到呢個位啊，嚇唔好去到盡頭。嗱，認住有好多樓梯嘅呢度嚇，即係啱啱而家見到一個工地個位咧，就唔好去啦。轉翻過嚟先，就行呢條橋。咁啊，嚟到樓梯盡頭咧，就轉翻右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轉翻右就嗱，小心啊！好，上路，好啊，入路啦。呢度智首石啦，係發音要準確啲。咁我哋純粹去智首石影張相嘅啫。咁啊，扮翻條正路上去啦，慳翻啲時間。係啦，個路況就咁咯。係啊，嗱，有少少路就唔係話咁平坦啊，有啲行友都係啊，棘一棘啊。係啦，咁你望到啊嚇，夏天會密嘅。我哋夏天嚟過一次，嗰次又係落雨，所以冇拍咯。係啦，過咗就算。咁啊嚟到我諗都行咗200米咧。咁啊依度咧就上翻300坳好似係啦。咁啊而家海拔102啊。咁啊我哋轉翻右去翻智首石先。好，有條間啊。係啦，咁啊而家橫過唔使落條間嘅。係咁繼續咁行。呢條路啊比上次大條啊，可能都未到夏天啊。好啦，就過條間啦嗱。咁啊，呢2日落過少少雨啊，但係都唔算好濕。咁啊，橫過咗過去，係啦。嚟到個竹林啊，咁都喺條間隔離啊。應該有條間，不過光光地咯，我覺得就係啦。嚟到一陣就嚟到呢個叫做智首石啊。咁啊，見到呢度係。好。好啦，咁佢哋排隊影智首石啦。咁我哋行呢個3堂智首石嘅路咧，就喺呢個石後邊嘅。咁啊，呢個繼續上。咁啊，去翻大斜洞同300坳之間應該係啦。咁啊，應該上到海拔250啦啩。咁啊，嚟到海拔180到190啦。條路闊啦，咁啊2星啦，係咯，都唔會話太困難。夏天密啲咯，係咯，因為呢度東北邊唔當風啊。好啦，海拔215啊，景觀開始開揚啦，係啦。大隊無數嘅人添而家，好耐冇帶隊。好啦，咁啊差唔多出翻去，係啦，老虎頭嗰條大山之間嗰條大路啦。12點24分啊，咁啊海拔而家250。咁而家呢度就係啦，咁啊出翻條大郊遊徑啊嗰位，係。咁啊出到嚟郊遊徑噶啦，其實。咁啊要做郊遊徑啊，呢條咩路我都費事改啦，是但啦。而家唔將人改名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大斜洞啦。哎呀，得啦，今日冇帶，係啦，冇帶高號啊，係慳地啲，唔好影咁多，剪得好辛苦。好啦，咁啊倒翻轉嚟啦，係啦，咁啊好大條斜路，一個 U 位咁落嚟，咁我哋就向前。好啊，嚟大斜洞側邊呢個位啊，230幾嗰個咧，呢度就有個直升機坪。係啊，好多人就走馬看花。嗱，呢條路就落翻去青嶼幹線啊，大約咁個位啦呢度。咁啊，長東路啊，即係呢個都係一個退出點嚟。好啦，我哋繼續行啦。哇，而家個風，而家強風噶啦，已經係啊。咁啊，有時係疾勁啊，7級風嘅個陣風係啊，慢慢落啦。嗱，天文台又話又逼咗我哋啊，又話落雨又剩，一滴雨都冇。
好啦，嚟到海拔350左右啦。咁咧轉彎呢個彎咧，就係另一條新路去流花洞頂嘅。啊，都斜斜地嘅，係啊，密就密地啦，係啦。你見佢哋都開緊路喺上面，係啦。咁啊條路斜啊，啲加料啊，因為流花洞大路唔經啊，一陣但係上海拔20個度，咁啊海拔378流花洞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嚟到流花洞。就喺呢度啦！大家終於嚟到流花洞，係咪好開心咧？好，又一個試劍石，成個山脊得試劍石。好啦，沿住上去開始咧，就老虎頭啦。咁啊，就行晒所有高山，跟住就向落噶啦。嚟到老虎頭啦，啊435，咁啊老虎頭郊遊徑。老虎頭郊遊徑，即係老虎頭頂啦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好，觀景我冇景啦。咁啊，呢個和尚洞隔離啦，咁啊慢慢落去啦，咁啊過去嗰度啦，咁啊去到前面嗰位就試劍石，咁啊田寮頂啦而家，留多冇啊。咁啊，佢哋繼續行啦，我哋轉翻過嚟呢度啦。咁你下邊咧呢個位咧？就田寮頂啦，呢、這個咁啊，與北石林就再後邊啦。無語問蒼天就拗位上少少落去啦。咁樣一陣間我哋就再翻去介紹一下。好，翻返嚟，去啦咁啊上去啦。咁啊，唉呢、這個大鳥石定咩啦？唉都記唔晒啲名，行咗咁多年，去過啲地方多少少啊。好，咁啊我擺翻喺上面就算啦。咁啊嚟到呢度咁啊係啊，大鳥石啊。係咁啊！你哋可以上去啦。咁呢度另一邊又有嚿石，有該睇下。好。啊，係啦，因為佢哋個火炬石有乜都好啊，任你叫嘅啫嘛。成個石林咁喺度，係啦。咁啊，嗰邊又話影到似隻龜喎，咁啊，一擺張相上嚟先。咁啊，真係另一邊又嚇，佢話似龜定似咩隻大鳥咁啊？是但啦。咁啊，落到嚟啊，又係試劍石啦。試劍石側邊就係田寮頂嘅入口啦，我哋一陣間開大燈添，就係田寮頂嘅入口啦。我再睇一睇啦，開始佢入路咯。好啦，就過試劍石呢個位，因為海拔而家360度啦嚇。咁樣喺右手邊咧，側邊有細路咧。而家望到條細路咧，就去對面嗰3個山坡就田寮頂啦，最開嗰個啊，係啦。咁啊嗱，我就算下，係啦，咁一條線咁去嘅，咁啊條路冇乜大細路嘅啫，係。無語問蒼天應該係中間嘅，咁啊去到嗰兩嚿石嗰度，我唔記得和尚石定咩石咧，咁啊再講。哇，都半郊遊徑級啦，你見到啊，佢路都好闊嘅。去田寮頂啲路就 O K 嘅，好啦。而家望到佢哋上緊第一個坡啊，一 zoom 過去先，係啊。咁而家望到呢個咧就單老石啊，咁啊呢邊先係田寮頂，啊再講。咁啊無語問蒼天喺下邊啊。好啦，呢個係單眼老石喎。係咯，喂，啊有啲嚟嘅，咁條路都大啊，係啊，803啊，03啊有，好。嗱，其實理論上啊，單眼老石嗰條田寮頂啊，地理位置，咁呢個就標高處啊，298個位。咁啊好啊，因為我哋繼續落嚟，咁落嚟你見到呢個位啦嚇，應該係與北石林啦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行住呢條路。就唔轉翻右住，就落翻去呢個無語問蒼天石先。咁啊好啦，咁啊見到就無語問蒼天啦，嚟到路口位啦。佢呢度個入口就咁樣嘅，係啦。跟住去行先。咁啊沿住個大石咧，側邊咧就石攬石咁過嘅，咁啊兜翻過去，咁啊再望翻呢度啦。咁佢哋就落咗去下邊啊，然後望翻嘅，佢哋咁兜入去嘅。咁嚿石就爬到嘅。我話嗱，而家就示範啦，因為我跑步班阿東師兄啊，阿 Sir 邊都有啊。冇錯啊，係啦，到住。呢啲你有起碼有隻手要護住嘅。係有護住，係一定要。係啦，落咗嚟先。嗱，我就喺嗰度啦。我覺得你喺嗰樹嗰度落咧就好啲。我唔敢高。反住，喂，護住，唔係，你嘅頭一定要反住先得。係，好嘅。反住先，反住先，跟住調翻轉，褪翻個人啊，調翻轉隻腳褪翻。個人硬過位啊。係啊，個腳褪翻落去，慢慢嚟。係啦，
瞓翻就得㗎啦。好啊。我搭曬啲石俾你，唔係搭幾個高。我攻埋最後一個頂啦。嗱，理論上頭先單到石嗰個位就填條頂啦，即係咁叫啊。咁有啲人叫呢個係嘅。咁你睇地圖定點樣啦？哇，藍天白雲添今日，話落雨嗰個真係要打攞油嘅。咁啊，當我係填條頂個頂啦，係啦。而家就海拔度，我仲係300喎。啊，對面嗰度呢度314嘅，高過嗰度309喎。嗱，呢個係個標嘅石嚟㗎。填條頂話好298嘅啫。好，咁開始我哋行喺嗰度，就係魚骨石林啦。呢個位靚嘅，影相一陣再影啊！啊，都幾靚啊呢個位啊！咁啊去就魚北石林啊，唉，最後一個景點啊！仲有一個條寮坑嘅，係咁啊嚟到魚北石林啊！係啊，呢個石因為入邊有個林啊，咁而家就望到個支筆同埋嗱有個印台啊，咁樣過去再影。咁啊有兩條路嘅，咁啊交翻左一下，而家望翻嚟呢度係啦。咁啊沿住呢度咧有啲級咁樣咧，就沿住呢度咁啊上去嘅。嗱咁啊一步步咁落，海拔210啊，咁一條路嘅，咁啊落翻去係啦大蠔湖新村啊個位咯。好，咁啊海拔82啊，咁啊越嚟越近大蠔灣新村啦，係啦，咁啊過嚟咁樣啦。咁啊出到出口再講啦，條路有啲斜啊，同埋有啲岩巉啊。哦，咁啊嗱，阿豆豆就示範咗落去啦。咁啊而家海拔54啊，你望到都大蠔灣啦。咁啊收工噶咯，今日我哋好似去翻金塔嗰堆啊，要好。好先6點半。咁啊呢度都幾靚啊，有條橋。上次就唔喺度落嚟嘅，我哋喺田寮坑落啊，高啲個位應該係。好啦，咁啊沿灣呢度出翻奧運徑啦。上次我哋都話要爬過去嘅，唔係上次係咁爬嘅。可以啊，話俾你聽，等等啫嚇。下邊嗰個位度過嘅，喺下邊呢個位度過嘅，係啊，呢度又都得。我哋就喺個閘嘅左手邊啦，右手邊咁啊出嚟嗱。佢應該係私人地方嚟嘅，係咁，但係冇辦法啦，我哋都出嚟噶。好，靠翻右走。好，咁啊今日就拍完啦，咁係咁先。呢個奧運徑啊，係都係去翻白幫，拜拜。咁大家可以掃翻圖上二維碼咧，下載翻今日嘅 GPX 地圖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影片咧，記得咧多啲 like 啦，嗱，俾啲 comment 我哋，同埋 share 我哋呢段影片啦，亦都可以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撳 subscribe 呢個掣。多謝晒大家。